呢度係悉尼一個充滿住野生袋鼠嘅沙灘，你可以超級近距離地接觸佢哋完全唔怕人㗎。然後就繼續揸車去揾袋熊。而袋熊呢，就真係啱啱相反，佢哋係非常怕人同埋好怕醜。佢哋一見到有人行過嚟就會鼠翻入個窿入面㗎啦，所以要見到佢哋真係好唔簡單嘅。